盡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係佢個仔喐手打我個仔在先，仲惡人先告狀。我如果唔俾啲顏色佢睇嘅話，我點同個仔交代啊？個仔幾多歲啊？7歲。咁你需要同佢咩交代啊？男人嚟㗎，對家唔識教仔，唔代表我要扮啞仔啊！總之，如果邊個蝦我個仔嘅，我做老豆嘅一定同個仔出頭。對家僆仔咧，唔知點解咁中意恰佢個仔，老師啊當睇唔到。可能係怕得罪家長啩。今次已經唔係第一次。如果你係我，你興唔興？你興唔興？你哋興唔興？但係你個仔額頭俾人打到腫晒，點解唔即時去驗傷？我個仔蠢咯，我問佢，佢又唔識講，咁我咪以為佢係冚親，點知原來佢係俾人打喎。咁如果我唔揾對家僆仔個老豆打佢一鑊嘅，我仲係人嚟嘅。而家我儲埋，淨係打佢一鑊，咪算佢好彩咯。如果我要分期付款啊，見佢一鑊打一鑊，佢仲大鑊啊！你而家申請緊上訴，叫官減刑㗎，你咁粗，侵害人身罪可大可小，案情嚴重，認罪嘅可以減1/3刑期。但係原審法官冇考慮到你，因為個仔俾人打，只揾對方找負氣。原審法官嘅判詞就冇提到呢一點，只係好籠統咁講過，有考慮過辯方嘅求情理由。辯方咧係有用到阿李先生當其時係因為一時衝動先至犯案嚟到求情。呢點好重要啊！如果你個仔唔係俾人打，呢件事就唔會發生。應該原審法官冇考慮到呢一點啦。咁係咪即係話係個官判錯，我唔使坐10個月咁耐啊？咁咪要睇上訴法官接唔接受你嘅上訴理由。喺小朋友面前用暴力，始終唔係幾好嘅。都話咗唔使帶埋個仔上嚟㗎啦。唉，而家新一代嘅父母興㗎，佢話呢啲叫生活體驗喎。嗱，如果你搞一團咧，嗰啲親子活動啊，體驗啊坐監啊，我睇咧好多家長報名。不過要搞到坐監，為咗要同個7歲嘅僆仔交代，呢真係唔知邊個錯。而家啲父母係咁㗎啦，呢叫做沒有最荒謬，只有更荒謬。好簡單，你係個女仔啊，俾人非禮會唔會唔大聲嗌啊？仲要嗰日間戲院啊，側邊大把位剩啊，點解唔即刻坐開啫？最奇係咩啊？佢隔咗成2日先至去報警啊！等咩啊？不過你個客咧打輸咗，仲諗住唔使俾堂費，咁咪真係啷禮咗啲喎。個主控官咁樣拉布法，3日嘅嘢審咗3個禮拜喎，無啦啦俾佢賺到幾10萬，俾着我都要佢埋埋張單啊！個 Alex 憎啊，仲惡人先告狀啊！佢叫我幫佢埋埋張單啊，我就睇下聽日個官點判。不過我哋講重點，大家覺得咧，究竟個 defendant 有冇非禮過 victim？定係姣婆要想脂粉客咧？通常呢啲都係咧個男嗰個趙元松咁，人哋先至報警嘅啫。唔係㗎，我真係喺地鐵見過咧，有女仔俾人摸，但唔敢出聲。不過唔緊要，師傅講過咧，打官司嘅真相係唔重要嘅，冇人可以完全知道個真相，手上嘅證據先至係真相。所以話咧，呢啲 criminal case 咧，絕對唔啱我打。你話啦，如果我要對住個犯，跟住要說服自己佢係冇做過咧，賺咗佢錢都唔安樂。我聽師傅講啊，佢打完官司，有陣時會喺受害人墳前嗰度裝翻炷香㗎。喂，你師傅咁少打輸官司，咁佢咪好唔得閒？梗係 Helen 講嗰隻啦，打贏咗官司都覺得個心唔安樂啦，咁咪上去裝翻炷香咯。喂，我想問下咧，
如果有啲時候俾師爺壓價，又收唔足嗰啲律師費咧，應該點樣搞㗎？我都唔介意教下你嘅。首先坐好啲。OK， 感受下個轉動啊。OK， 1、2、3，跟住行出嚟睇下你自己嘅前途啊。幾咁美好？呢度啊？先係啦。咁你預備咯，1、2、3。誒咩事？哇！過晒鐘噶咯喎，仲未開得庭？佢今朝翻嚟唔係好舒服，啱啱先問我攞咗頭痛丸食。唔會押後係嘛？啊，唔係一陣間咧，有人就入埋我數啊！我相信控方第一證人嘅口供係可靠嘅，而佢都好合作，喺整個審訊過程裏面，盡量回應主控官嘅提問，所以照道理，整個審訊應該可以喺預計時間之內完成。而預審期間，主控雙方都估計整個審訊過程係唔會超過3日。結果用咗3個禮拜。喺呢3個禮拜裏面，控方用咗頭5日向第一證人問一啲無關痛癢嘅問題，到第6日先入正題，問翻有關非禮嘅細節。但係冇幾耐，再次喺啲瑣碎嘅事情上面糾纏，於是乎又用多咗幾日時間。如是者兜兜轉轉，重複又重複，所花嘅時間係不必要嘅，係浪費緊社會大眾嘅資源。真係仲係單說俾16萬啊！你哋做咗咁耐法庭記者，有冇見過啲咁嘅裁決啊？咁你會唔會上訴啊？如果你係我嘅話，你會唔會咧？咁你知唔知16萬咧點樣計出嚟㗎？我都好想知點樣計出嚟啊！你哋唔應該問我啊嘛，應該走去問個法官至啱。呢16萬懲罰性嘅罰款係罰阿曾大狀一個人㗎，話佢好浪費社會資源喺度拉布。我記憶中冇試過有律師咁樣俾法庭罰過。係㗎，所以佢聽到個官咁判嘅時候咧，係真係瞪大對眼咁樣望住個官㗎。我估佢諗都冇諗過咧，要自己揞荷包出嚟冚咗條數佢嘅。咁我又覺得個官夠晒吉屎喎！你諗下，站位嚟啫喎，對住個咁資深嘅大狀，一樣冇面俾。人哋已經俾足面佢㗎啦，係佢自己以為個新官好蝦啫嘛，最嬲尾係咪俾個結塔塔嘅佢攤咯？唔止咁啊，其實個客仲可以循民事要求賠償，告曾大狀害佢無端端俾多咗訟費。日頭唔好講人啊，師傅。誒，John，係 ，hello。錯啦，下次唔使咁遮遮掩掩嘅。遲下你就慣㗎啦，打官司就梗係有對家㗎啦，下下對家變仇家，你咪好唔得閒。咁啊，師傅你同阿姨，哇，中親！你想講咩啊？冇嘢。呢個杯麵當一餐，小食當正餐啊？咩啊？我今朝個餐都未落價。收工之前可唔可以俾2三個案例我？可以。都盡咗你爹哋食晏，喺一齊。哦，你哋有嘢傾唔好啦，我橫掂都要講嘢。OK。杯咖啡俾我買啊？就樓下啫嘛。下次唔好嘥啲咁嘅錢啦。我唔記得提你，師傅淨係中意飲佢自己親手喺屋企搞嗰啲咖啡。冇嘢喎，我買開順手買埋啫嘛，又唔係話特登買俾佢嘅。得啦，我知道係人都知我擦鞋啊嘛，咁我最多認我自己學藝未精，唔好咁講自己。嗱，其實原則上我係冇錯嘅。擦鞋首先要揀到你自己中意嘅鞋嚟擦，因為你唔中意咧，唔擦得好㗎嘛。所以咧，今次只不過係技術上犯錯。只要我揾翻一個啱嘅鞋油去擦咧，就 OK 㗎。呢
呢對鞋，你又點睇？明知唔中意嘅都攞嚟擦，知唔知衰咩啊？衰太假咯！哦，擦鞋最緊要講咩？最重要就係講個心。哦，你用個心去擦咧，俾你擦嗰個人咧，對方係 feel 到嘅。咁樣擦落先舒服。上訴人李仲發35歲，係健身教練，係屋企唯一嘅經濟支柱，月入大概係18000蚊。太太係家庭主婦，有個7歲大嘅仔，同受害人嘅仔係同班同學。事發當日，因為個仔已經連續幾次俾受害人嘅仔打，如果當事人一時衝動打傷受害人嚟出氣，原審法官喺判刑嘅時候並冇考慮埋呢一點。本案嘅案情嚴重，雖然上訴人個仔都有受傷，但係從受害人身上多處骨折可以證明，上訴人喺襲擊受害人嘅時候出手唔算好輕。原審裁判官以15個月嘅監禁為量刑嘅起點，判刑唔算過重。不過，除咗因為上訴人之前認罪扣減咗1/3嘅刑期之外咧，原審裁判官並冇提出其他嘅減刑因素，特別係上訴人因為個仔俾人打，一時衝動之下先至犯案。呢一點我係同意辯方律師所講，係原審法官嘅疏忽。本席認為，單係呢一點已經可以構成進一步嘅減刑因素。不過，本席喺呢一度想奉勸上訴人一句：雖然做父母嘅係有責任保護自己嘅仔女，但係暴力從來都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。希望你喺獄中好好咁反省，考慮過整體嘅案情同埋因素之後，本席批准刑期上訴，認為公正嘅做法係扣減2個月刑期，改為監禁8個月。聽媽咪話，老婆，唔好咁乖，唔好喊啊！唔好咁爹哋。你翻 chamber 先啦。走啊！跟我走！放手啊！你想點啊？放開你啊嘛！你係咁中意跟住你老豆啊嘛！你自己咁放開啦！我叫你拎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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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唔使我車你翻去啊？唔使啦，費事你又揸架車出嚟咁麻煩。是但你啦。其實我送你翻去，再翻嚟揸架車翻公司，一樣咁麻煩嘅啫。麥提頓道啊，唔該。翻我度？乜唔係翻你屋企咩？爹哋同媽咪翻咗嚟香港，如果我唔搬翻嚟嗰度住，點證明我哋仲係夫妻啊？唔該啊，姐。告士道啊，唔該。我唔去哥士道喎。又過海，我趕住交更喎。司機唔該幫幫手。我要落車。繼續開車唔該。我要落車。夠啦嚇！喂，好啦，危險啊！喂，哎呀，喂，講下道理好唔好？痛啊！翻去啦，上車啊！翻上車，翻上車啊！有冇放手啊？唔放。放手！死啦！
你清楚明白冇問題嘅，可以喺度簽個名。好，小姐，麻煩你企起身，過嚟呢邊。嗱，我而家就幫你搜身。你需唔需要打俾你嘅屋企人或者通知律師？你報警話條街道俾人襲擊，但係較早前有位小姐報案就話呢條街道非禮佢喎。唔好意思啊，Sir，你同我落口供之前，咪應該先警戒我嘅咩？我而家警戒你，我係 PC66927，隸屬西區警署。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喺2017年5月1日喺西環麥提頓道非禮一名女子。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但係你所講嘅，我哋用個紙筆記低，可能作為呈堂證供，明我可？唔好意思啊。乜咁大件事？在途中3分鐘落到。師姐，入邊條西裝係咩料啊？我嗰時咪警戒佢啫，佢抽我後腳，而家又話等陣先，話等個律師嚟喎。范小雨啊，大狀嚟㗎。唔怪之得啦。佢一入嚟我已經認得佢啦，打劫強姦老笠嗰啲案啊，咪佢打㗎咯。咁啊就要好好招呼佢啦。萬一有咩寫上嚟，佢分分鐘用總督察或者分區指揮官嚟投訴我啊！你話你喺條街度俾人非禮，但係頭先嗰位先生話你喺條街度襲擊佢喎。我想打個電話。吓？正話問你使唔使打俾律師，你咪打咗嘅咩？唔該晒兩位 Sir， 我想有啲嘢同我當事人傾兩句。好，冇問題。我頭先趕你居然處嗰陣時，接到菲嚟嘅電話。佢唔係揾你代表佢啊？咪就係咯。佢唔係自己有律師嘅咩？今晚唔喺香港嘅，我同佢講要問你介唔介意先。同一單 case， 我代表兩個被告，仲係呢一隻，分分鐘會有利害衝突嘅喎。唔使考慮啦，我覆佢話我唔方便代表埋佢。小姐，你律師幾時到啊？清唔清楚？喺呢個問題上邊，你可以保持緘默嘅。小姐，你個律師幾時到啊？律師到咗。Madam， 我係呢位莫小姐嘅代表律師卜松仁。James， 喂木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飲翻杯定下經啦，John。喂，使唔使去我度一支坑嘢嚟？你個攞景定贈慶啊，知唔知？關心佢咋 ，send 幾個 message 俾佢，覆都唔覆，知佢大煲㗎啦。有幾大煲啊？你咪當週末大電影睇。喂，我話做目擊證人嘅喎，係木唔俾嘅喎。哦，你講啦，啲女人癲起上嚟，中意學小鳥。我係驚你越幫越忙啊！千祈唔好驚，一驚嘅話咧，得寸進尺。我睇奧菲利亞頭先個款咧，有啲後悔。你同佢女朋友好熟嘅咩？仲話佢代表律師喎。我作為佢兩個代表律師咧，現階段咧唔方便講任何嘢。咁睇嚟，我呢個兄弟又枉作小人啦，嗬？兩公乸嘅嘢咧，外人咧好難加把口嘅。兩公乸。總之我呢邊嘅嘢咧唔關你事 ，OK？ 喂，識你咁耐，仲唔知你性格咩？寧願死賊都唔會麻煩㗎。係，總之今次咧，你真係夠晒朋友啦，咁得未啊？喂，唔係，有傾多兩句先。嗱，最你咁啊，嗱，John有咩事啊？大隻嗌我喺 B 座，OK， 對面 ，OK， 得。唉，冇計啦，委佢去住你對面啊。難應付嘅唔係佢啊，係個女人。嗱，由而家咧去到聽朝提堂，你知你同阿 John 咧唔可以有任何接觸，電話、短信，總之乜都好啦。你明唔明白？今次唔該晒你阿毛，咁啱我律師又唔喺香港。傻啦！你使乜唔該我？你都係我朋友嚟㗎嘛。咁話晒你同阿 John， 我冇嘢喎，但呢次咧，你真係要讚阿 John 先真。佢聽見話你律師唔喺香港，就話我代表埋你咧，佢都冇所謂。其實咧，你同阿 John 兩個坐低慢慢傾咪好咯，使唔使下下都去到咁行咧？我反而今次擔心嘅，擔心咩？萬一俾爹哋知道咗，我驚會影響佢嘅病情。你爹哋咩事啊？
佢今次嚟香港係揾多一個醫生，諗住 check 清楚佢 cancer， 但係佢唔知道我同阿張搞緊離婚。而家多咗啲外父啊，點收貨啊？遲早六國大封相。喂，你真係唔使去醫院驗下傷啊？你唔係想我玩到咁大係嘛？你識得咁諗咧就最好啦。我仲以為你想 Ophelia 唔坐監啊，至少社會服務令添。我哋頭先各自落口供嗰陣，咩都唔肯講，大家又冇去驗傷，上到庭控方一睇就知發生咩事啦。咁又係啊！一食佢兩公婆嘅嘢咧，通常過嚟都嘥氣嘅，清官難審家庭事。我同Ophelia睇怕要鬥到下一世啦。嗱，我下一世未必做得翻律師嘅喎。如果你同Ophelia鬥嘅話咧，你揾個另個律師幫你啦。失驚無神就衝上嚟，你實知我有湯留俾你嘅咩？你大佬做嘢幾時有預先通報㗎？成日唔聲嚇人一驚。而家興暖男啊，你仲係咁酷冇市場㗎啦。好似呢啲咁啊？你呀，後生翻30年啦。你條頸做咩啊？呢啲咪做暖男嘅代價啦。Ophelia，你估我仲有第二個咩？啊，你唔使講啦。而家我哋係打埋交上埋法庭，終於係輪到我做翻次被告啦。你仲可以咁冷靜嘅？我就係知你咁大反應，所以上嚟預先通知你一聲。究竟我 Ophelia 想點啊？玩嘢啦，挑戰我底線，考我牌咯。再係咁逼埋嚟咧，我就同佢。你唔好亂嚟啊！唔好同佢一齊癲啦！唔係咁多命案啊！你大佬冇咁多官司打㗎。我警告你啊！我唔恨你副身家同埋你層樓啊！留俾你唔係好過分俾Ophelia咩？我2年後啊，仲指意你大傑出生㗎。你仲想佢做律師咩？成個月冇見佢啦，希望佢真係忙緊啊，讀書考試啦。幫我俾阿傑嚇。我話緊佢啊，你做咩俾錢佢啫？係咯，9成嗰位Ophelia咧睇醒我啲咁嘅性格，所以就食住我。喂，聽日幾多號庭啊？唔使咁麻煩啦，探監先至嚟睇我啦。喂，早2日先講起你喎。係啊，我尋日咧打去 DOJ 揾你啊，一知道啊，你今日主控官定晒。咩意思先？你代表邊單案嘅被告啊？咪係 John 咯，仲有同案另外一個女被告，老老實實，呢單 case 有冇得傾先？想點傾先？咪兩公婆耍花槍咯。第2被告係阿 John 嘅老婆，不過佢結咗婚㗎啦嘛。范小雨、莫希來、何大軍、陳世妹、大做副超冇獎㗎。小姐，我幫你睇啊。你係前面呢個窗口位。哦，係。唔好意思。
小姐，認唔認得我啊？范小瑜啊，你訪問過我嘅咧？係啊，你好啊，范大狀，咁啱嘅。我喺英國探個朋友啫嘛，你咧？我朋友結婚啊，去參加佢嘅婚禮。由於控方需要向律政司尋求進一步嘅法律意見，所以提議押後2個禮拜至下個月3號，期間不反對被告人保釋。本席批准將案件押後至下個月3號星期三。第一、第二被告繼續以1000蚊現金保釋候審。第一、第二被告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公眾席右面第3行，着黑色衫戴眼鏡嗰位女士，頭先係咪你攞部手機出嚟影相？一陣間啊，我同阿 John 咧由前門出，引開班記者。Ophelia，你就由側門接的士走。唔使咁麻煩啦，我行正門，你陪佢行側門幫佢接的士啦。唔使啦。我嗌咗我朋友嚟接我。喂 ，Vanessa 你喺邊啊？嚇，仲塞緊？算啦，你唔好嚟啦，我自己搭的士走。冇影啦！你仲影？俾我睇嘅！我可以入去陪你報案喎。算啦，都係唔報啦。嚇？我點解啊？啊，係啦，你貴姓啊？我頭先都未多謝你添。我姓姚，你咧？你貴姓啊？我姓莫。如果唔係太麻煩咧，姚生，你可唔可以車我去最近嘅過海的士站啊？唔好意思。喂，我冇事。而家未翻緊屋企啦，不如我翻到屋企打電話俾你好嘛？乜你識得穆律師嘅咩？唔該晒你，姚先生。叫我 James 得㗎。你唔會都係律師啊？點解咁問咧？冇，估下啫。我同穆律師好耐朋友㗎啦，大家都係學家。唔怪得知得佢咁放心我坐你車啦。舉手之勞啫，咁啱我有單 case 喺東區法院提堂，咁頭先經過見到你以為俾人搶嘢啊嘛。你好面善啊！我係咪喺邊度見過你㗎？你覺得我面善咧，可能有啲特別嘅 case 要開審咧，咁報紙可能會得埋我哋控辯雙方律師啲相出嚟。點都好啦，我今日遇到貴人，唔該晒。唔係。你自己上去得啊嘛，使唔使 call 人落嚟接你啊？唔使，我上到去自己會打俾莫律師㗎啦。拜拜。喂，阿木啊，你話俾阿 John 聽，我啱啱送佢太太安全翻到屋企，我咩都冇問佢，佢亦都唔知我識得佢老公啊。咁我自己載人嚟。OK。又會咁巧俾阿詹士遇到 Ophelia 嘅，總之個人冇事。不過以後咧，你就有排同阿詹士交代啦。
咦？不過你結咗婚咩？你結咗婚我唔知嘅。啊，咁你哋結咗婚又叫你住埋一齊嘅？我使乜同佢交代咁多啫？佢係我邊個？佢周不時一當你自己係你大佬㗎啦。我諗極都諗唔明嘅，明明係兩個人嘅事，點解搞到關成村人嘅事咧？今朝啊，成個法庭啊，有大半班人啊，都係嚟睇你犯大眾嘅風采嘅。不過最精彩嗰一幕佢哋睇唔到。比如咩啊？以前咧，我喺飛機度睇咗套戲，叫做《殺妻記》，雖然係笑片咋，現實係可能發生嘅。要殺妻咁嚴重？我嗰日陪Ophelia落口供，我覺得佢正常過正常嘅。呢啲叫慢性謀殺啊！唔想我即時斷氣，就逐忽嚟折磨我。唉，等呢單 case 咧過咗之後，大家平心靜氣坐低再傾傾啦。唔使咁擔心喎 ，Vanessa， 佢又唔係冇律師代表佢。穆律師我哋識，好有經驗㗎啦。個律師會唔會淨係幫佢老公㗎？喂，話時話喎，佢有老公你都唔知，又話好姊妹。可能佢有苦衷咧。喂，大件事啊！范大狀有個老婆，仲係我哋識㗎嘛 ？Charles 入咗嚟。哦 ，Hi Vanessa。Hi。喂，咁我唔阻你哋做嘢啦。如果我有 Ophelia 嘅消息，我再打俾你啊。拜拜。拜。老實話做先得嘅。其實咧，喂，今朝真係應該要去法庭嗰度偷下師先啱。過堂㗎嘛，2分鐘都唔使就搞掂啦。佢哋又冇答辯。我表姐話嘅，唔係，我表姐話 Ophelia 話嘅。你唔好話我馬後炮啊！我第一次見到嗰個 Ophelia 嘅時候，已經知佢唔簡單啦。你要我估10次，我都估唔到佢同范大狀原來係兩公婆嚟嘅。其實你有冇聽過咧？外邊啲人話范大狀係基，冇聽過，但係都唔出奇。范大狀而家咁樣俾人話咧，當街非禮告唔入啊，都有排俾人講。唔會啦嘛，佢老婆告佢非禮喎，你信咩？咁條法例係冇排除呢個可能性噶嘛。但係大律師公會會唔會紀律聆訊佢啊？嗱，話佢有損大律師嘅形象。兩公婆鬧交，大律師公會都要理，咁佢哋咪好唔得閒？姚大狀叫我睇你哋15分鐘之後開會。哦，知道。賈大狀係15分鐘之後開會。好啊。你話有啲咩態度啊？真係，我同你唔係大律師啊，而家一句稱呼都冇嘅。我係你咧，我就收聲啦。關於非經常性嘅開支，應唔應該由 Junior 嘅 Chambersmates 夾埋一份？賈大狀，你好似有意見喎。係啊，我認為以後應該一視同仁。如果筆數太大負擔唔到嘅，咁咪酌情處理咯。但係唔係話完全唔使夾㗎嘛。OK， 趙大狀、董大狀有咩意見？我覺得酌情處理都好嘅，有錢邊個唔想出一份啊？不過我哋啱啱局部裝修完，應該未來幾年咧都冇大筆數嘅非經常性開支嘅。問題咧？就咁決定。OK， 下一個 item 係租金，又係賈大狀你提出嘅。因為而家開支越嚟越大啦，所以我建議用緊大房，但係俾緊優惠租金嘅人，應該騰翻間房出嚟。咁你叫人搬去邊度咧？我哋有間細房㗎嘛，係長期冇人用先攞嚟等嘢。咁叫 Anna 執一執佢，咪用得咯。咁暫時我哋地方都夠用嘅，無謂搬來搬去啦。或者有人搬走至算。我咁樣做都係為咗 Chambers 着想，騰翻間房出嚟，貴啲租翻出去，咁咪可以幫補下咯。咁搬定就無謂喐啦。或者有人要租我哋嗰度再算啦。啊，就咁決定。仲有冇其他嘅要傾？冇嘅就咁散會。阿姚大狀啊，你咁忙咧，好多濕碎嘢你都睇唔晒嘅。作為 Chamber Head 咧，我提議換屆，選過另外一個 Chamber Head。雖然呢個 Chambers 咧係我成立，不過我冇話過一世做一個 Chambers Head。想換人啊嘛，好啊。有邊個想做呢個吃力不討好嘅位置咧？
我提名搞大狀。有冇人和意？好啊，仲有冇其他人提名咧？選舉最緊要有得揀，冇競爭咧就唔過癮。冇啦嘛，咁我提名我自己。有冇人和意？OK， 我俾時間大家翻去諗下。今日星期幾啊？星期3。OK， 後日星期5，大家投票表決。哇，咁多人嘅。係喎。係喎，唔記得今日月尾添喎。不如去第二間啦。係咯。唔使。經理啊，有冇位啊？嗯。幾位呢邊啊？唉，總之佢一飲到啤啤呼咧，嗰啲女徒弟係雞飛狗走噶啦，因為走遲半步就會俾佢擒啊！有冇咁狼啊？你係目擊證人。嗰啲女仔會講翻出嚟噶嘛？喂，我識收風㗎。嗰啲女徒弟啊，仲話 James 好中意玩3P 㗎。有一次咧，佢仲先生，你份勞你樓。好快嘅，擺低啊，唔該。其實嗰碟嘢係咪我哋㗎？唔係啊。嗰碟嘢係咪隔離台？出嚟理得人啫，你都撩到咁耐，可唔可以翻佢啊？頭先講開咩啊？啊係，阿 James 好中意玩3P 㗎。有一次咧，擒中咗個女徒弟，個爹哋係法官嚟嘅。咪住，咁法官個女有冇份玩3P 先？邊個法官開埋名啦？係啊，講嚟聽下。喂，呢啲嘢真係唔講得㗎喎，呢個講用晒腦啦。梗係啦，呢啲嘢。將軍個女啊！將軍個女，咁不嚴肅，搞到個女咁啊！講到自己喺現場咁，有冇作大啊佢？喂，有名你叫㗎啦，炸大空啊嘛！好啊，俾佢唱咗，真係邊度唔使去啊！我而家先話你知啊，有一次佢同我講啊，話見到你同你老婆喺周海龍嗰個診所嗰度出嚟，話唔知係咪因為你生唔到，所以揾啲咩秘方？我生唔生仔又關佢事？喂，黐線！講開又講啦，佢有一次都問我啊，喂，阿愁個老婆咧大佢幾多啫？搞錯，我同我老婆佢大我幾多，關你咩事啊？嗱，今日我都係啦，唔爭就講埋你嗰單啦。佢有次喎，都好耐㗎啦，係你 before 回官嘅嚇，就話突然間發台灣，嚇到瀨晒尿，黐線！咦？係啊，得唔得啊？你估使唔使7、8千啊？你咁叻嘅，一估就中喎！真係啊！唉，今個月啲雜費又要夾多1000幾2000。喂，有乜好嘢啊？喂！對你嚟講咪好嘢咯，以後唔使落街撳咖啡。咦，正喎！喂，如果有部機咧，可以整麵包、整埋 pizza 咁啊，真係 good fit 咯。係啊。你啊 good fit 得過，係咪你每朝翻嚟猜麵粉啊 Anna， 咁留翻就開會嘅，會唔會有埋自家品牌咖啡啊？仲研究緊嘅。哇，姚大狀，有咖啡機有蛋糕，一下子咁好福利嘅。放心啊，家大狀，唔使你夾嘅。哇，咁熱鬧喂，啱啊，喂，有單嘢揾你傾，過嚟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喂 Anna， 部機姚大狀買㗎。Anna， 喂 Anna， 呢間嘢又冇紙啊！逐樣嚟啦，我手得一對嘅咋，我一陣間幫你搞啦，得啦，哎呀！嗰個 James 又買咖啡機，又無啦啦介紹生意俾阿芳，佢轉死性啊！你講咩啊？我話佢收買人心啊！咖啡機啊，知唔知一早話要買㗎啦？你知啲乜嘢啊？佢個人根本就唔係咁㗎，你知唔知佢好斤斤計較？一陣間再傾，我要做嘢，好趕啊，好趕嚇，趕。Anna， 可以攞個投票箱出嚟。可以點票。
假大狀。sorry， 姚大狀至得。姚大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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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姚大狀。冇計啦，既然大家都想我繼續做呢個 Chambers Head，咁我繼續。喂，嚟，試下蛋糕，英國劍橋公爵夫人都幫襯佢㗎。呢隻咪公主行2樓新開嗰間英國餅鋪出嘅。問你法律嘅嘢冇咁在行喎。我表姐開餐廳㗎嘛。聽聞間餅店咧，唔知邊個退休法官都有股份嘅喎。勝在唔係好甜喎。簡直冇得彈啊！佢又話咧，一定要加埋我哋律師樓嘅自家製即磨咖啡，咁就 perfect 啦嚇。Rana，唔好執住啊，試下蛋糕先啦。你食過呢件啦，蛋糕我唔係好啱。其實每個月大家坐埋食件餅，飲下咖啡，嘆下紅酒幾好啊！紅酒我屋企大把，無限量供應。我太太最叻整 cupcake啊！咦，有紅酒點可以冇芝士啊？芝士等我嚟。咁小食包喺我身上。咁以後啲臨審嘢就我同阿 Daniel 兩個搞掂啦。你兩個啊，打多幾場官司先啦。你哋睇唔起我哋啲細㗎嚇？得啦，總之以後嗰啲斟茶遞水、沖咖啡嗰啲啊，知晒你哋㗎啦。OK。嗱，唔好似我一個人啊嚇。放心啦，Anna 姐，以後我做阿四啦。咁啊，差唔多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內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。來真的溫馨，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回望去，有個無可替代身影，如何運用理性？你應該好清楚知道，基本上喺法庭嘅範圍內係唔能夠影相。有冇咁嚴重啊？我而家又唔係偷嘢。法官閣下，你收聲！你已經唔再係我代表律師。阿木係幫我，亦都係幫你㗎。我唔信咯。Ophelia會重新落個口供，告犯大狀非禮佢。